好，第五條呢條應該係最複雜噶啦，呢條就第五條係咁樣嘅，有沒有再將呢個 private key 拆開，就好似龍珠咁樣打散佢？咁啊，同佢相關嘅另一條問題就係咧，咁24個詞，即係24個字啦，下一檔嘅secret recovery phrase 啦，我係譯做終極恢復密碼啦，係咪會比12個字好？其實係相關嘅呢兩條問題，少少相關啦，我一齊答啦嚇。咁我都係嗰句，我先假設咧，我而家呢度所講嘅所謂嘅 private key 啊，not your keys, not your coin 咧，其實已經講緊嘅係嗰個secret recovery phrase，即係嗰12、18或者24個字。好多時你開個 wallet 咧，佢會俾你揀用幾多隻字嘅。我先假設24隻字先，即係呢條問題就係講會唔會係24個字噶嘛？咁如果冇晒俾人 hack 嗰個話咧，咁啊會俾人偷咗嗰24個字管理嘅嗰個 wallet 啊嘛？咁會唔會係我將佢拆成兩嚿每嚿12個字咁樣，咁啊分開去保管。所以咧個賊萬一 hack 咗我一半，咁都係佢都會攞到一半啫嘛，佢都唔會即係 retrieve 到個 wallet 就偷唔到啲錢嘅，佢要攞晒兩部分合埋一齊先得嘅。我先唔講自己嘅睇法，我講一啲早期啦，比較早期嘅一啲密碼學啊。或者一啲呢啲 cypherpunk 啊，呢啲資訊安全嗰啲權威嗰啲大神嘅睇法先，呢個其中一個睇法啦。嗱，首先大家要明嗰24個字其實係 stand for 咩啦？嗰24個字其實都係 stand for 一個唔知77定78個位咁長嘅數目字嘅，而呢個字係 random generate 出嚟嘅，呢個世上咧得你知嘅啫，人哋要估咧。係只能夠靠估不斷撞啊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撞咁樣撞，最多就咁樣嘅話，咪即係要撞10嘅77次方咁多次咯。即係10嘅77次方咁多次，即係咧佢咁有咁多個位啊嘛。即係其實係有咁大量嘅組合會發生，而佢要撞晒，最多係要撞晒先有機會撞中你嗰個你個抽 key 嘛。個道理就係咧，因為呢個係天文數字嚟嘅，天文到咩地步咧？呢啲我都聽嗰啲人講嘅啫，大概規模啊，10嘅78次方嘅規模講緊嘅，可能係我哋成個宇宙嘅原子嘅數量，大到咁樣嘅，你撞咁多次喎，咁所以基本上 literally speaking 其實真係可以話係冇可能啦，根本就係唔 make sense 嘛，邊有人會咁樣撞啫，係咪先？咁如果拆開一半12隻，如果啲騙徒啊，首先咧，因為而家你有兩份嘢而唔係得一份啊嘛，兩份嘢嘅話就容易咗攞其中一份嘅，大家明唔明呢個道理啊？即係舉例，你如果得一嚿嘢放喺一間屋度，咁佢可能要個賊要揾勻成間屋先揾到你呢抽呢個嘢啊嘛，但係你又一輸就冇晒啦，就係你得一樣嘢，即嗰個24個字喺晒嗰度，一冇就冇晒噶啦。你分咗兩份，你都係放喺嗰間屋嗰度，咁咧就會可能舉例你即係一半一半啦，個距離放你要放嘅地方，咁個賊咧可能就係揾你間屋嘅一半，就揾到嗰12隻字啦。OK，咁佢揸咗呢12隻字係未可以去 hack 到你嘅，佢要撞剩低嗰12隻字。咁所以呢啲密碼學大神嘅講法咧，大家直覺冇數學背景咧，就會覺得OK， 你有24隻字嘛，24隻字嘅組合有咁多啦，咁你要撞晒佢，你先至撞得中啊嘛。咁如果佢撞攞到另一半，而撞剩低嗰12隻字，剩低呢一半嘅話咧，佢用嘅 effort 係即係原先嘅一半 effort。咁咧，都好難，係啦。咁喺密碼學大神嘅角度咧，就唔係嘅，因為數學上咧，即係24隻字嘅話，就係70，就係10嘅77次方咁樣咁多個組合。12個字咧就唔係一半嘅，12個字係 exponentially 咁樣降嘅，係少咗多過一半，即係我。再形象化啲講，如果頭先講嘅
24隻字係等於個可能性係等於全宇宙嘅 atom 加埋嘅數嘅原子啦，唔好用 atom 啦，淨係用全宇宙嘅原子加埋。咁如果係12個字咧，就有可能就係講緊個規模就縮到咧係淨係地球嘅原子加埋。密碼學大神嘅角度就會覺得，哇，其實你係少咗好多好多嘅 security 咯，即係容易撞咗好多，而唔係淨係容易咗一半，係可能容易咗99%舉例。所以喺佢哋呢個講法嘅言下之意咧，係佢哋唔認同要將嗰個secret recovery phase 咧拆開幾份啊，或者拆開2份咁樣嘅。佢哋覺得相對嚟講咧，你應該係一份，淨係一份，唔好拆開佢，又用盡方法睇實呢一份嘢，就好好保管，即係將啲雞蛋放晒落一個籃，然後睇實嗰個籃咯。嗱，呢個就係佢哋啦，呢個係佢哋呢一類其中一個專業嘅睇法。我就認為咧冇所謂嘅，因為我唔會覺得話你分拆咗2份，喂，大佬，你地球嘅原子加埋都係天文數字啊嘛。即係你本來嗰個天文數字已經大得太唔 make sense 啊嘛，因為就算減個99%都仲係一個好唔 make sense 大嘅數字嚟噶嘛，所以其實根本係唔應該 expect， 唔應該覺得啲 hacker 係試圖用呢個 brute force 嘅手段去估你地球嘅原子數量咁多次嘅次數去估你嗰個 perfect key 咯，唔會咁做根本。唔需要因為咁而去否定係咪要將嗰個secret recovery phase 拆開。我就想講呢樣嘢啫，即係嗰個唔係原因嚟嘅，但係都唔係代表我支持你要拆開。我覺得最重要嘅係你覺得你拆開完之後，你會唔會容易咗去保管？會唔會係更加容易打理？呢個係最緊要嘅，因為我亦都會擔心嘅，一旦呢個思想係分拆變成七龍珠咁樣，呢個思想孕育咗咧，其實大家會走向一個越嚟越極端嘅方法。例如我會唔會係話，我分開2份，但係咧就唔係上下分嘅，係13579、24680，或者係咧唔係12隻字，係10隻字、14隻字，或者係調轉你即係會越嚟越花巧嘅。大家可以想象好似呢個朋友問嘅，佢都話係佢都唔係分兩半喎。應該會唔會好似龍珠咁樣分成，即係龍珠即係7份啦，係咪啊？我覺得呢個係會弄巧反拙咯，即係大家一旦咁樣諗嘢咧，個方向要慢慢朝向一個越嚟越複雜嘅方法，咁咧就會引火焚身嘅。去到最尾自己 handle 唔到噶啦，自己嘅智慧同埋 effort 都有限咧，佢過分複雜之後咧就會產生新嘅風險。複雜係一個風險嚟噶嗰件事。所以 OK， 所以我就順便可以答埋另一條問題，就係話究竟係揀幾多個字？係12個，即係24個字係咪好過12個字？頭先講啦，喂，12個字都係天文數字嗰個組合，我認為12個字已經好足夠。大家如果有用過 Ledger 已經知噶啦，用 Ledger 咧，你撳嗰個 seed phrase 啊，你要輸入嗰個 seed phrase 咧，即係 secret recovery phrase 啊，係好辛苦嘅，撳到手痛嘅。12個字都仲還好啲，但係24個字真係好 Q 大喎，係哇眼都蒙嘅，同埋又好火滾，有時即係撳錯咗啊咁樣。如果咁難咁去用啊，24個字又會有新嘅風險喎。即係例如話我哋就應該定期咧，或者會唔會有一個後備嘅 ledger 去嘗試 recover 舊嗰個 existing 嘅嗰啲 seed phrase 嘛？咁你不斷做呢個 practice， 定期做呢個 practice，咪 make sure 你嗰啲嘢冇俾人改到。雖然你話揾張紙寫低擺喺個夾萬度，或者會唔會有機會俾人哋改咗，或者自己搞亂咗啊？會有啲咁嘅可能性噶嘛？咁咧如果你可以有個比較方便啲嘅去定期去測試嘅，自己個心會定啲。只要個心定啲咧，就有信心繼續用呢個方法行落去。自己嘅心理狀態都好緊要嘅，喺一個管理風險嗰個角度去睇。你講到天花龍鳳，但係你自己嘅心理壓力勁大，日日提心吊膽都係執行唔到咧，都係風險嚟嘅。係我哋要咁樣諗嘢嘅去管理風險。
如果喺呢個咁嘅角度去睇咧，12個字咧容易啲去做嘢嘅。即係我有一隻新嘅新嘅ledger 咁樣，喂咁樣撳翻個12個字出嚟，啪落去見翻晒 wallet，咁我就好安心啦，舒服啦咁樣。咁我咪放膽繼續用呢個方式去做嘢咯，唔會忽然間擔心，哎呀會唔會唔見咗啊？原來會唔會寫錯嗰個字啊？咁樣12個字係容易去 recover 去 retrieve 翻你 wallet 啊嘛。24個字係太過 clumsy 啦，係好辛苦咯去 manage 24個字。所以我自己覺得12個字已經夠噶啦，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嘅結論啦。